從來都冇諗過咁 drama 嘅事會發生喺我哋兩個人嘅身上咯。咁喺呢度咧，交代一下我哋呢段時間受到啲乜嘢嘅衝擊啦。咁首先咧就係年30嘅時候咧，我哋有個主管就同我哋講話，我樓下啲僆咧就話我哋好市儈，話唔派利是。咁我哋香港咧就逐一就年初一派利是，咁都唔緊要。咁我後尾咧就佢手下嗰條僆咧其實同我哋好 friend 嘅，咁我哋就傾偈一路傾啦。咁佢話佢哋由頭到尾都冇投訴過，亦都冇講過，因為佢哋覺得利是呢啲嘢新嘢嘅啫。咁後尾咧佢就俾一個對話我睇，嗰個主管所講嘅任何嘢，話佢哋啲僆講嘅任何嘢都係呢個主管講，佢由頭到尾呢啲叫乜嘢？拆裝嫁禍啊！俾人擺咗上台啊！ Oh my god！咁啊，第二件事咧就係咧，我哋年初二咧，咁細寶媽咪咧就安排咗舞龍舞獅啦。咁舞龍舞獅咧好正常，就係將啲錢咧就包喺個利是度，到時咧就遞俾啲師傅啦。咁咧我哋實際上我哋兩個都唔知入邊幾多錢嘅，但係咧最撚誇張咧就係咧，我哋嗰個主管咧就自己靜雞雞去偷，即係攞封利是出嚟拆開嚟睇數下幾多錢入邊。數完之後唔緊要啦，佢仲要周圍同樓下啲細嘢講話，哇佢哋包咁多錢俾人哋舞龍舞獅又唔分俾我哋啊！哇，你乜撚嘢事嚟㗎？你黐撚到！佢呢個唔單止冇職業道德，係佢呢個人都冇道德咯。我想講。我想講話，我包俾佢做呢啲事，關你撚事咩？係啊，我心諗就算咁而家係咪我有幾多身家我都分俾你使，我覺得好啲咯。咁後尾去到呢度，你哋都會覺得哇咁癲咁黐線嘅。之後最癲嘅嘢就係你啦，就係咧佢喺我同大姑嘅袋入邊咧就揾到一本我哋好更新嘅簿，基本上佢屙屎都拎住嘅簿。咁嗰本簿咧就寫住咗啲配方啦，同埋員工嘅人工。之後就癲啦，就同晒成間公司嘅人就喺度鬧廚房啦，就話哎呀你哋啊日日咁樣喺度呃 OT 啊，你哋人工一個月拎幾多錢嘅，你哋就高人一等，我就低人一等咁樣去講呢啲閪嘢咯。覺得佢嘅意思就係咧想趕走嗰啲人咧，然之後咧咁啲人工慳翻就分俾佢，就拉高少少人工咁樣。我覺得真係好低能咯。我想問你一個人可以做到幾多嘢咧？係一個老闆嘅身份，我都會好清楚，就係我唔會食得晒咁多客，我都一樣係會分俾其他部頭去食。你同樣地，你打人工嘅，你自己一個人做嘅職責其實都係有限，都係要靠一個團隊先可以營運到一間公司。我真係深深呼吸。其實我從來覺得咧，有野心都唔係一個問題，但係如果你心術不正用錯咗地方，你總有一日都會被反噬。所以我係準備炒咗佢。我本身諗住加佢人工㗎。所以大家咧記得防人之心不可無，祝大家新年快樂！新年快樂，拜。